方婷，再見。若琪，咁多年以嚟，你第一次叫我方婷。你唔好以為我仲係以前嘅宋方婷，如果你係咁諗，你會後悔嘅。我一向做嘢都唔會後悔嘅，好多謝提醒我。我哋仲會唔會好似而家咁，互相憎恨，互相報復？嗰陣時我哋大家年紀都差唔多啦，仲有咩好鬥？